後尾我連叫人調堂，即係叫人哋頂。我哋用到啦。應該冇糧出，我點叫人頂堂啫？係咯，變咗我有時冇辦法，我出去唔到，我要自己俾錢。望前面，係啦，我走去，起身走去，定啲，望住，控好啲啊，哥！天神，控好啲啊！你一控入去已經贏啦！落翻嚟，埋去，埋去啊！我係有兩個女仔啊，呢個係。中區康體，即係中區咯。我以為體育足總會呢度有兩個㗎嘛。中區體育足總會啊呢度。呢個唔係。入去㗎嘛。呢個唔係。所有嘢都證實㗎啦呢個。加油球都用手掟啊，咪咯，個球個下用腳掟啊！哎呀，哦，阿 Sam， 好波！佢當0-0啊，冇諗啊，當0-0。未贏波，10分鐘。如果你食好多啤，咪講好食飯，兩人停嘅。OK。去啦去啦！不過。好慢嘅一程啦，中間嗰次喐啲翻唔到好波呢邊，快少少 ，good ball， 埋啦埋啦埋！既然都咁差勁嘅，好啦夠啦，好啦，半六㗎嘛，半六㗎嘛，嗰兩攤幾時㗎嘛？攤幾時就可以攞兩嚿嘢，即係而家唔知嗰度俾人收拆，即係有千拆㗎嘛，我冇嘅。你好，做感情。咁我話抽身抽，次次又話居屋啊、公屋啊抽一抽幾嘅，啊佢入兩次都仲咁叻嘅，即係有啲人好彩好運喎。佢入2次咪好上啦！如果佢第一次嗰個係，如果咪林先勝入嗰個咧，咁個陳友仲係啦，咁先有機會啫嘛。但係呢家個陳秀文喺邊度啊？邊度啊？因為600幾多層咧，其實啲尺寸質裏邊嘅啫，最主要就係唔緊要，唔識。依家嗰個就係OK，房位300幾嘅，咁即係嗰啲東涌嗰啲啦。唔係，主要係邊度啊？啟德，冇錯，啟德區，啟德。東陽外站有個出口出嚟，一行過對面個龍門就已經係樓下啦。哦，我出咗樓下，出咗個地鐵站，行到個龍門架就已經係樓下。幾好啊！已經2樓嚟啊，2樓，唔係，入。其實佢整好喎，唔知點解咁好做。而家政府呢個即係攞錢收咗，你收晒錢先㗎。未啦，而家先15分鐘。你遲到，你遲得太多啦！我講名單之前你嚟到啊，你捉下我都俾。小份翻返你嘅左邊。即係埋即係6表，唔係喎，直頭係8表600表，咁得租㗎嘛？好波好波！你哋企得太密啦，企散啲啊！一隻，企散啲啊！Nice，對手，對手阿 Sir 係
呀，呢個點咩？執你個波。我咧同事啊，點你住啊？你又真係咩？你喂向前。你晏晝要比賽，你朝頭早要踢波？朝頭早踢邊度啊？波係比賽嘅咩？俾快啲，俾快啲！年底搬啦。如果佢今晚買咯，咁你而家嗰度係租嘅，你要投噶嘛？你要投㗎嘛？咁你咪執一執咪租出去咪搞掂咯？係啊，個名都唔同嘅，即係你老豆仲喺度嘅。我而家仲唔嫁？咁知嘅。幾好喎！呢個好問題嚟嘅，幾好。Kevin，入啲。費事手拎。走先，呢個波。呢個波。去搞遺產承辦啦，而家。係咯，幾多？咁你有冇兄弟姊妹啊？有冇話將層樓分俾幾個？因為啊，係啊。咁你快啲搞啊！俾埋我對象啊！你對象搞完咗嘛？哦，咁你搞掂咗咧，佢嗰個你搞掂咗咧。Kevin 過嚟。但係你要搞啊！你唔夠開啊！佢夾咗中間咧，你帶咗個對手埋去中間塞住咗條龍眼，你可以嘗試喺條街喺條街度玩咁啦，開少少唔使咁埋去㗎。嗰邊唔會咁噶嘛！我就我大佬死，違反人性㗎嘛！大佬死人！都我就我大佬死。啱啱正確啊 ！Kevin， 一半門。喂，你一家出去咧，Kevin 落嚟要聲下。你落啊，軒神打。你落喺後邊，你就見軒神上多啲都得，明唔明啊？你換個波，鬥落啲。射乜嘢啊？你唔好成日慣射波啊！你上到去點啊？拉上去喎，唔係自己跑上去喎。實你嗰邊有冇波閘啊？哇！唔少上啊！有啊！除咗有錢之外啊，仲有波針，大把針，邊就冇啦。波針可能有啊嘛？波針就可能有。OK， 好啦，入波。真係唔好意思啊！繼續。開啦！你位置應該喺邊度？唔係，我又要轉向加上。好嘢，good！好啦！大車，地波 ，yes！ 誒好波！又走翻轉頭啦，值得㗎啦呢個位可能。你喺呢度玩啊！你打後，俾阿軒神幫啲上，叫佢上去咧後邊。阿你有波咧，如果危險得太嘅咩可以嘅咧，就定啲攞嗰個波交翻出去。喂，要嚟手邊，球證換人，攞慢。Cooper 攞慢 ，Cooper。軒神，佢喺度，你可以上多少少都得，有機會可以帶個波上去。你咧攞個波咧，一比一咧做咩啊？攞破咗就要射落。衝佢一程，知唔知啊？係。打個幾耐？係咪你嗰啲？咁你做因為佢一半路已經好多比賽都冇咯，咁我都要同佢哋加翻比賽，咁我咪即係自己去打佢。我嘅先喺底。其實係啊，你中西區嗰啲最衰啊，又唔俾你去比賽，又話你揾佢哋啲人打比賽為錢，好似我會係咪即刻批啊？佢唔係啊嘛。跟住我今年之前我喺網上
先？冇越位啊！你可以再深啲啊，知唔知啊？佢又話你呢啲涉及貪污啊，又話你咁樣係有人有錢啊，係啊，唉，慳咗幾多錢啦？但係佢個比賽啊，我今日都冇收錢，都係2蚊。咁呢啲你唔好嘢喂，開人做咩？好嘢，散開散開，係仔仔，咁咪係咯。你嗌事你唔係咯？你咁樣責你告我乜嘢啫？夠咗啲參賽費啊！快攞速度，叻仔咗啦！小朋友咁啊麻煩啦，就今日係上一次嘅減費咯，我就唔想你交免費1個鐘幾多錢咁咪計數咯。我哋總嗰啲即係我區隊啊，我區隊啊，我帶啲人出去，佢又話怕我哋啊，點賽講真，你有質素嘅教練，啱唔啱啊？你走！呢要搞得好，我又唔使搞。我教得好，我先有學生教起個過嚟㗎嘛。我唔開口，個學生自己問我大佬點搞啊？我就同佢講，你自己有冇搞啊？跟住我就同佢講 sorry 啊，係啦，啤上啤上。我但係呢度得一個波嘅，個場得一個波嘅。喂，企走！個波出邊啊！你上得滯啊嘛！係，你仔走！接病高！哈神，你上得快得滯啊！頭先人哋單刀啊，傻佬，鬥落啲先。你上咗去，另外一隻要喺度。走啦，走啦，走啦，走啦！邊陣埋？好，叻仔！哎呀！落嚟啊咩？冇人喺度。我哋，冇急冇急。阿倫，阿倫。Easy Bruce，阿倫 Bruce。呢邊嘅，入啊！去晒，入啊！入啊！入啊！冇入場係咪？冇伸腳啊嘛，你伸腳係追唔到咯。係啊。石地場喊咗啊！攞好個波先啊！攞好個波先，有冇先？你嚟咗嘛？耶！你老婆喺嗰度。你叫佢攞個波啦。啱出就係聽到直播。下球換人球證。唔緊要，唔緊要。快嚟！好快 ，quick water break。好嘅，攞啦！呢個打硬佢先，係繼續。有冇人快啲翻？快啲翻！波俾你係嘛？你好啲。David，打陣啦！好，一球正波。Lucas，同阿 Sam 調位，阿 Sam 喺中間，搶波，搶好個波傳上去。
再遠啲啊，Lucas，再遠啲。佢哋要用啊用啊。但係冇水，我想俾佢。鬥落啲軒神，走入去，Rex， 可能嗰邊。望住，好嘅，阿 Rex 啊，你一等咁耐啊，龍門衝出嚟攞咗啦，你攞咗波先啊，你明唔明啊？你唔好等啊！軒神，頭先佢打界球，你鬥落啲，拉到個人咁埋。繼續，俾波俾大啲啊！啲直接俾阿 Lucas 嗰啲啊，有㗎，搞得好開心㗎，個個有陣排又成咁樣㗎，1、2、3、4，1、2、3、4、5、6、7、8都有㗎，係啊，開心啊大家小朋友，係幾開心㗎，佢最少都叫第4名，因為比賽第4啊。射過去殺個波，冇伸腳。喂，你唔伸腳，佢過你唔到啊嘛，你係咁伸腳。Rex，唔使翻去啊！你翻去你又拉埋呢隻落嚟㗎啦。Drive the ball, good. Stop. OK，唔緊要，we check。叫佢篤俾你。 Good. Way to get the ball free here, good. 夾佢。Go B. When you get the ball free, go. Open. 攞先，一齊，入啲。Winton, direct. 邊度係第2點？4分半。Target. 哦。中啊！哎呀！我俾你做係咁樣，我俾阿 Lucas。有啲換人 ，Lucas 過嚟唞下。要唞下啊嘛，咁樣都搏。俾大力啲啲波咁大個場先啫，俾佢前面會跑啊嘛。我得，幫佢，叫佢嘛。攞咗先啦 ，Sam。走啊 ，Jaden。俾未啊？俾啊嘛！繼續。